良贈我袋仔的法寶，同遊萬丈太空，銀河上面捕捉光陰的美好。難題若是越多，隨時隨地就變身，彷彿滿腹靈感。快飛往異常無愁樂國，還手跟星光閃閃跳舞。隨意踏進這小夢，讓理想得到夢變真。越過鐵路和郊野，轉眼再現夢快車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，高聲安歌，同樂去踏踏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夢境中可以達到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，高聲安歌，同樂去踏踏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美景像可以望見得到。物以類聚，召集同好哨子。嚟啦！邊個想踢波就埋嚟啦！好啊！咁我哋分開兩隊啦。踢波我都係麻麻地啫喎。邊個想打機？我啊！我想打機嘅，同我交換啦。點樣啊？春綠茶，我唔識做呢一題啊。等我睇下呢一題，你要計咗呢度先，跟住將邊個想玩花生嘅就快啲埋嚟啦！哼，咁即係想點啊？哆啦 A 夢，你知唔知啊？啊，你翻嚟啦！我哋下次再傾過啊！再見啦！睇嚟呢個世界上都係冇人同我有相同興趣噶啦。原來係咁，興趣一樣嘅人係咁，我諗到一樣好嘢啊！召集同好哨子，呢一個哨子可以召集同樣中意某樣嘢嘅人噶。睇住咯，好中意食豆沙包嘅人過嚟集合啦！嚟啦，茶點梗係食豆沙包，請入嚟啦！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，都係用原粒紅豆做餡先最好食。我都係咁覺得啊！銅鑼屋嘅豆沙包好好味㗎。係啊係啊。而家嚟講，我會推薦小豆庵嘅頂級豆沙包啊！係喎，大家好開心咁喎，原來中意相同嘅嘢係會咁樣嘅。普通豆沙餡係好，不過如果有啲特別嘅味道就好啦。你想試咩味啊？問我啊？咁我揀朱古力啦。朱古力，我係咪講錯咗嘢？朱古力餡聽落幾好揀喎。唔錯啊！估唔到你幾有品味喎。麻麻地啦。去旅行都要食豆沙包啊！梗係啦，有機會再一齊食豆沙包。大家中意埋同一樣嘢，傾偈都開心好多。係啊咧，如果以我嘅興趣嚟召集，可能會更加開心啊！試下咯，希望你會揾到啦。好啦，好中意玩花生嘅人嚟集合啦！哇！五段梯子。唔得㗎，呢個唔可以喎。話？感覺唔夠優係咁睇下我呢個。搞錯啊！哦，係8段梯子啊。好高水準喎。 Excellent。哦，係梯子又唔多次。好出色。鑽石。哇！真係好犀利啊！睇我㗎啦！哦。再嚟！今日
真正見識到啦。原來可以玩到咁嘅。你點樣啊？咪就係覺得好攰啦，仲諗住輕輕鬆鬆玩下噶嘛。冇辦法啦，因為淨係召集到喺附近聽到哨子聲嗰啲人噶咋。就算興趣相同都要啱傾先得噶。係咁，不如試下其他你中意嘅嘢啦。係喎，好啦，今次一定要開心嘅，中意瞓晏覺嘅人集合啦！嚟啦！哎呀，又係嗰個人嘅。大家好，你哋中意瞓晏覺個嗬？咁瞓嗰陣中意點瞓呢？我自己就全部都瞓着咗。冇計啦，中意瞓晏覺啊嘛。瞓晏覺唔得嘅，再試咩好呢？你仲要試啊？有啲咩係我中意嘅呢？有啦，係牛仔刑警啊！咩嚟噶？吓，你唔知咩？係套好受歡迎嘅刑警劇集。用槍啊，定係牛仔繩啊？你想我用邊樣嘢送你去拘留所啊？原來喺呢度。要你等添，德薩斯。我好中意啲壞人嘅，因為會燃燒起我內心嘅正義感。因為會燃燒起我內心嘅正義感。牛仔刑警實在太有型啦！啊，好啦，中意牛仔刑警嘅人嚟集合啦！哎呀，又係嗰個叔叔啊！冇錯啦，佢嗰頂帽係牛仔刑警戴嗰種帽啊！原來係咁。吓，你竟然攞到牛仔刑警嘅簽名？都係咁啱撞正，佢哋喺度拍緊嘢啫。犀利啊！唔知大家中意邊場戲呢？邊場戲啊？我自己就好中意去倉庫救助手德薩斯嗰場戲啦。係啊，我都好中意啊！係咁，不如玩扮牛仔刑警遊戲啊！倉庫嗰場。吓？不過咁樣可以一齊玩槍戰啊！感覺好細路仔啊！吓？我淨係中意收集有關套劇嘅嘢㗎咋。吓？同埋咧，我覺得牛仔繩有型過槍戰好多咯。吓？牛仔刑警最有型嘅應該係同人槍戰先至啱喎，係咪呀？我都覺得牛仔繩型啲啊。我都係。牛仔繩。咁叔叔你啦。牛仔繩咯。真係離晒譜，大家中意嘅嘢都唔同，咁又點會開心先得㗎？就算興趣相同，不過都會有各自唔同嘅喜好㗎嘛。我明啦，咁即係話淨係中意一樣嘢係唔得㗎。啊？只要有好多中意嘅嘢都同我一樣就冇問題啦。乜係咁嘅咩？好中意自由自在，好中意做咩都輕輕鬆鬆，好中意玩槍戰嘅人嚟集合啦！你哋好啊！你哋兩位就係好中意自由自在，好中意做咩都輕輕鬆鬆，同埋好中意玩槍戰嘅人，係咪呀？你講得冇錯啊！你知啊，我哋仲好中意錢添啊！我哋而家諗住去打劫銀行啊！你都一齊嚟幫手啦！打劫！警察先生，大哥，你話點樣處置佢哋好啊？難得中意嘅嘢一樣，你哋就幫下手啦！哆啦 A 夢點算好啊？都係因為你亂咁用個哨子先搞成咁啫，次次都係咁你隻藍色啫。到狸最後就貓，會做埋啲好蠢嘅嘢，坐聽唔聽到叫你靜啲啊！哆啦 A 夢太過分啦！我哋係壞人，梗係過分嘅啦！有啦，好中意壞人嘅人嚟集合啦！喺呢度你嗌得幾大聲都冇用，唔會有人嚟救你嘅。都話咗冇用啦。要你等添，德薩斯。真係牛仔刑警，叔叔，你係咩人啊？玩扮刑警遊戲啊！小心啊！佢支槍係真㗎。做咩啊？哎呀！我中意啲壞人，因為會燃燒起我內心嘅正義感。
點解叔叔你會？啊？你話係警察？點會咁㗎？多謝你啊！我哋兩個都係刑警嚟㗎。咩話？叔叔你真係刑警嚟？估唔到係咁樣啊！我哋收到消息話有劫匪匿埋喺呢一區，所以就嚟調查啦。不過唔知點解查查下突然會去咗第二度喎。都係因為大雄你不停咁召集啲人啦。我呢位前輩雖然性格比較沉默寡言咗啲啊，但係可以同啲興趣一樣嘅人交流，佢真心覺得好開心。叔叔，頭先你嗰下好有型啊！我而家都覺得牛仔繩係有型好多啊！有機會教下我啊！佢話冇問題喎，不過你要教翻佢玩花繩喎。咁梗係可以啦！叔叔啊，你教下我啊，點樣可以揮條繩揮到咁準嘅？又要興趣相同，仲要啱傾嘅，真係好難先揾到一個啊！咁啊！胖虎反省，令大雄覺得好煩。咪走啊，大雄！咩話？冇得原諒啊！希望胖虎直行直過，唔會再揾呢度啦。好啦，包喺我身上。咁快就嚟到？又匿喺嗰度？你個蠢材，除咗水管冇地方好匿啦咩？胖虎竟然會放過我，都算好彩。明明喺後面㗎，點會咁㗎？放過我啦！你有快啲幫手啊！係邊個？做乜捉住我隻腳？搞錯啊！你個衰人想點樣啊？點啊？知我嘅厲害未？又會咁奇嘅？唔理啦，都係快啲走啦！要教訓你！哎呀，大雄喺度啦，太好啦，冇受到傷。因為唔俾佢玩先，胖虎就嬲成咁，佢份人真係好霸道喎。頭先我咧匿咗入去水管裏面啦，跟住就俾胖虎喺後面捉住我隻腳，點知佢突然又喺前面出現喎。有啲咁嘅事？感覺就好似同時有兩個胖虎喺度咁啊！小朋友，我有啲嘢想問下你哋嘅。附近有冇邊家人姓江田㗎？江田啊，呢個姓好似喺邊度聽過啊？胖虎，你揾江田母嘅屋企？係啊，唔通你哋幾個就係阿母嘅朋友嚟，係咪啊？江田家喺前面轉過去之後就會見到㗎啦。唔該晒你哋啊！我都有成10年冇嚟過，呢區好多地方已經唔同晒啦。呢個人會唔會就係胖虎提過嘅嗰個玩柔道嘅叔叔啊？嗱，有可能係喎，啱啱睇佢個樣都有啲似啊！之前胖虎講嗰陣好得戚㗎嘛，話自己有一個柔道10段嘅叔叔。唔止啊，好似仲話佢試過同隻熊搏鬥，唔使2、3下就搞掂咗佢啊！胖虎嘅屋企人同親戚都好得人驚啊！冇錯啊！喺呢度啦，叔叔。好嘛，阿母，好耐冇見，你大個咗好多喎。叔叔啊，我一直都好尊敬你噶，所以成日都想見到你啊！你咁講我好開心啊！你塊面做咩受咗傷嘅？講起上嚟啊，真係好激氣啊！我喺水管裏面，有人趁我唔為意嗰陣襲擊我啊！雖然我有出盡全力去反擊，不過都係輸咗。我求下你啊，叔叔，請你教我柔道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想變得強啲，同人鬥過啊！唔係咁樣嘅，阿母，學柔道唔係為咗同人鬥嘅，
你心入邊所諗嘅強，其實只係野獸嘅強嚟。哦，真正強大嘅人係唔會蝦蝦霸霸嘅。哦，恃強凌弱嘅行為絕對唔要得。柔道可以培養身心，鍛煉身體，以保護弱者為己任。叔叔，我而家知道自己錯啦，多謝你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，好痛啊！大雄，好啦，發生咩事呀？搞咩啊？我會記住叔叔講過嘅嘢，要保護弱者，好感動啊！真係令人好感動啊，好乖啊！大雄竟然自動自覺做功課。出去外面嘅又唔知行行下會唔會撞到胖虎俾佢蝦，啲功課堆堆埋埋都要做噶啦。咩事啊？叔叔同我講，一個真正強大嘅人係絕對唔會蝦蝦霸霸嘅。佢講得好啱喎。所以我決定咗啦，由而家開始我要保護弱者。講到最弱嘅人唔使問，一定係大雄啦。所以我決定要好好保護你。多謝晒喎。今次我真係好有決心噶，所以大雄你就試下俾人蝦啦，我一定會即刻救你噶。都係下次先啦。唔得啊！呢件係好事嚟，咁就要即刻實行啦。佢根本就唔明白叔叔嗰番說話嘅意思。點解會咁噶？好煩啊！雖然我離你好遠，不過你放心啦，一有人蝦你，我會即刻衝上前救你噶啦。係得你蝦佢啫嘛。你呢個蝕招八！哎呀！你唔可以恃強凌弱噶，咁樣做簡直同野獸一樣。好多謝你嘅功課。小意思啦，我以保護弱者為己任啫。諗緊咩咧？笑到咁嘅。蝦佢啦！今日咩事都冇發生，咁和平噶。只要胖虎唔蝦蝦霸霸，呢度就好和平噶啦。喂，點解大雄仲未俾人蝦噶？你唔蝦佢咩？喂，做乜問翻我轉頭噶？大雄會唔會俾人蝦噶？我問你啊！你唔蝦佢咪冇啦。我都話咗，我而家係要保護佢咯。你講極都唔明嘅。喂，慢吞吞咁行都唔係辦法噶，諗下點做啦。我都唔知應該做啲咩好。咪就搵個人嚟蝦你咯。係小夫喎。呢個情況有啲唔妥喎，都係當睇唔到。哎喲，咁算咩態度啊？衰人啊，掂行掂過當我偷明。邊個推我？係大雄啊，係大雄推你噶。哇，竟然咁樣講！喂，大雄，你夠膽推我？就喺呢刻，小夫憑生物嘅本能察覺到有危險。算啦，我原諒你。咁大方都有嘅。佢原諒我啲咩啊？大雄啊，要等到幾時你先俾人蝦噶？點知喎？又唔係我嘅錯。咩啊？呢個係你嘅責任嚟噶。都唔講道理嘅。胖虎而家嘅心情變得好差。我一心一意諗住要好好咁保護你呢個弱者，但係睇情形你似乎唔係咁想受到我保護喎。話你知啊，我最憎就係嗰啲唔肯接受人哋一番好意嘅人噶啦。而家點算好啊？快啲諗下有冇邊個可能會蝦你啦？仲有邊個啫？咪就得胖虎一個啫嘛。有啦，咁樣就得啦。係啦，我醒起有個人成日都會蝦蝦霸霸噶。係邊個？佢喺邊度啊？不過嗰個人好強噶，唔係咁易對付喎。對手越強，令我越有幹勁啊！我做咩啊？點解要坐時光機噶？我問下佢啦。到啦。好啦，爆喺我身上。
又匿喺嗰度？你個蠢材，除咗水管冇地方好匿啦咩？而家未得住啊！講咩啊？到咗話未得住。應該係水管另一邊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咁過去啦。好啦，就係佢成日蝦爸爸啦。好啦，等我去教訓佢。你呢個衰人喺度恃強凌弱係嘛？咁嘅行為簡直同野獸一模一樣啊！係邊個？做乜捉住我隻腳？搞錯啊！你想點樣啊？點啊？知我個厲害保護啊！我唔會輸噶！竟然咁樣對我！而家胖虎總算做到佢想做嘅嘢啦。原來件事係咁嘅。